自己走入去個碗嗰度㗎啦。我教過我媽用，我媽用嗰個 remedy， 佢都講好有效，可以止咳。跟住我教我家婆，跟住我家婆又教，因為我家婆都覺得好有效，跟住佢又教佢嘅阿妹嗰啲啊，我嘅阿姨啊，全部都用過一個秘方，真係好有效果，relief cough 嘅，所以一定要錄落嚟啊！係因為大日我忘記咗點樣佢嘅秘方，一粒蘋果一粒bawang，佢嘅 ratio 係 1:1嘅。我嘅 1:1即係話佢嘅蘋果咁大粒，你嘅bawang係咁大粒啦。如果你係用葱頭仔嘅咁樣，你就要用多幾粒葱頭仔咯。因為我仔我女都同有少少咳，希望飲咗一隻會斷根啦。嚟睇啲水。姐姐，哎呦，都摸到隻銀色嘅，姐姐，啱唔啱？哦。Baby， 好喝嗎？看這裡，好喝嗎？好喝。